嚟到2026年第9條呢一度咧，我哋就首先處理翻左手邊嘅呢一條 inequality， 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 x 減1就會係大過，今次咧我哋就會有 2x 減9再 over 3，咁所以咧我哋將個3乘翻過去左手邊，3x 減3咧就會係大過呢個 2x 減9，因此變相 x 咧就會係大過-6。咁同樣地，我哋亦都處理埋右手邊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會有呢個 3x 再加翻呢個12，咁就會係大過等於0，變相 3x 咧就會係大過等於-12，因此 x 咧就會係大過等於呢個-4噶。咁因此我哋睇翻條數線啦，首先 x 咧就會係大過-6，咁以及我哋都會有 x 咧就會大過等於-4，由翻啲顏色俾佢。大過-6咧就會係呢一橛，大過等於-4咧就同樣地都會係重疊咗，咁你會見到咧以下嘅位置就深色咗噶。咁同樣地，我哋亦都睇翻題目呢一度，今次咧佢哋之間個關係就會係OR就即係有油過顏色嘅地方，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咧個答案就會係 x 大過-6，因此呢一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D 啊。